大家好，大家好。系潘生，我哋今日会倾几个话题嘅啊，即系谭慧珠就辞任咗澳门公司嘅非执行董事，再倾下香港嘅疫情啦。而家似乎香港嘅政府嘅抗疫啊力度啊，开始而家好似好犀利、好劲咁样啊。不过我哋先进入话正诶、正式嘅话题先啦。系啊，即系港区嘅人大。又是民建联的党员啦，基本法委员会委员，又是行会成员的谭慧珠咧，就辞任咗澳门丽骏公司的非执行董事。呢个有啲媒体咧，我就报道佢就用一啲跳船呢两个字去形容啦。当然呢间公司系都有涉及洗黑钱，同埋有洗美华嘅案件嘅。咁系咯，谭慧珠做出呢、這个。动作其实有冇一啲意味喺里边啊？意味第一个咧就系、首先佢个职位先啦。嗱，佢职位咧就系独立非执董。咁独立非执董咧，一般咧就唔会做公司运作嘅。咁主要咧就系、公司有啲重大决策啦，或者人事任免啊，又或者系一啲系可能规程问题咧，咁咧就会咧揾个独立非执董咧。开个成个独立非执董，包括独立非执董嘅会议啦，包括咗佢哋咧都喺唔同委员会，咁咧俾翻啲决策嘅一啲建议俾公司，咁咧依一个就独立非执董嘅一个职位啦。嗱，而家先讲讲咧丽骏呢间公司先啦。丽骏会咧其实系澳门最大嘅一间咧大马仔公司嚟嘅，咁咧或者唔好叫大马仔，咁澳门叫佢咧就叫赌博中介。咁简单讲咧，佢就系包赌厅做嘅。咁丽骏会咧。系而家咧，系喺澳门啊！未出事之前咧，其实佢比洗米华仲要大嘅，已经超越咗洗米华噶啦。洗米华咧，反而咧都唔够丽骏会大。咁咧好啦，丽骏会咧咩又出咗咩事咧？同洗米华面对嘅情况一样啦。佢就系咧涉嫌咧系带中国公民去境外赌博，咁咧就包括洗黑钱啦。因为你境外赌博本身喺中国大陆系唔合法噶嘛，咁所以佢已经系有洗黑钱嘅一个咧嫌疑，咁咧就系佢哋嘅最大股东咧，亦都已经拘捕咗。咁因为咁样啦，咁所以咧谭慧珠就跳船，用跳船呢个字咧用得几贴切嘅。咁原因就因为咧，佢就算啊系冇同公司嘅平时运作咧有关好啦，第一咧间公司嘅人事，咁包括公司嘅重要嘅管理层咧。其实一定要经过佢先咩？因为佢都系咧聘请委员会嘅一个主，有一个啲委员嚟最少。咁即系话咧，无论喺聘请重要人物上面啦，公司重大决策方面啦，或者公司嘅整体运作方面咧，佢点都会知一啲内部资料嘅。咁包括咧有啲会议记录佢睇到啦。咁即系话咧，如果丽骏会或者丽骏呢间公司本身系牵涉咧一啲咧犯咗罪行嘅，直头犯咗咧中国大陆罪行嘅一啲行为咧，而佢作为全国人大啦。咁仍然或者係政協啦，我都唔記得咗佢係咩嚟。咁咧，佢仍然咧就係參與其中。咁即係話咧，更加係知法犯法喺中國大陸咧，佢係建制，係建制之內，建制之內嘅人物係牽涉喺間公司裏面，而喺公司本身犯咗中國大陸嘅嚴重嘅刑事罪行。咁呢件事都幾複雜嘅，唔好咁複雜。最少咧，阿譚慧珠嘅身份咧，都幾令人咧覺得咧就係、是。叹息嘅，咁所以咧佢即刻跳船啦，即刻离开咗丽骏会，即刻离骏公司啦。咁嗱，呢件事可以见到咧，谭慧珠或者咧而家香港一啲咁嘅亲北京或者建制人物咧，佢哋原来咧平时咧系都几饥不择食嘅。咁即系话咧，佢做到咁上下身份，做到咁上下地位，咁佢唔系睇公司大细咧去服务嘅，佢应该咧要睇个公司做紧咩行业去服务。咁咧，本身赌博行业咧已经偏满噶啦。丽骏会咧，仲要系赌博行业当中嘅大马仔，更加偏上加偏。竟然谭慧珠咧，仍然加喺公司里边咧做非执总、独立非执董。嗱，虽然独立非执董同董事嘅角色系完全两回事，或者同公司管理层系完全两回事，或者咧甚至有坊间话咧佢系金主，或者佢咧就系一个股东系投资者，完全唔系咁。佢系独立非执董，理论上咧就系因为佢系社会贤达，咁咧得个大公司要揾佢去咧。就是帮手是常驻在这里呢，有事的时候呢就去请教他们，咁样咁嘅意思。咁但是整体来讲啦，谭慧珠可以见到啦，又可以代表到民建联啦，代表香港建制派啦，基本上呢都完全唔使睇呢公司背景，唔使睇个老板做个乜嘢，唔使睇公司做个乜嘢，有钱袋落袋就得㗎啦。咁呢个呢都几令人担忧，尤其谭慧珠本身呢佢法律底㗎喎，佢都基本法嘅委员嚟㗎啦，咁亦都系呢本身咧就系好多咧有关法律嘅草案啊，法律委员会嘅一啲成员嚟
咁咧，除咗佢本身全個人大或者政協嘅職位之外咧，除咗香港政黨喺政界，除咗咧係建制派之外咧，佢仲本身咧係應該更加小心謹慎咧，喺法律上邊或者公司運作上面有冇抵觸法律呢樣嘢？但係原來佢係冇，咁呢個可以見到咧，即係幾令人意外同失望。嗯，不早啲走，早啲甩身啦。其实佢而家早啲就迟咗，系咪？早啦，我谂迟咗啦。系咪系都生效咗？系咪意味住佢而家可以保平安咯？保平安就嗱，我谂咁讲啦。佢一个咁大嘅 figure 啦，即系咁大嘅人物咧，就算真系发生事啊，你洪伟文都冇事啦。迟啲处理都唔关你事啦。咁简单讲咧，我哋普通人平常人咧，唔会见到佢俾人处理嘅。但我想北京会睇得好清楚，就是究竟这个人呢是究竟可以信几多啦。他都是老即、就是老一辈的亲中人士来的。咁呢原来都是这样。嗯，好像他这样的身份就担任非执行董事，其实这些可能是建制派入面都会数不少咯。我可能没有。没错，现在你看全部立法会议员呢，个个都在不同公司担任非执董的。个角色咧就系有啲少少咧就系蒲金啦，即系有少少拍，有少少咧就系、是、有啲冇嘅，有好多咧都会有啲酬金嘅，酬金都唔少噶，可能咧由几万蚊去几十万都有。咁咧而另一方面咧，佢喺个过程抉择过程里边咧，佢都会联系到好多生意啦，联系好多人物人士关系啦，或者商业关系嘅。咁其实本身都系全部都系讲紧咧一个多啦生，即系钱嚟。嗯，系啦，我哋下一个就仲有我哋香港嘅，即系疫情啦。大家而家都似乎个感觉有少少彷徨咯。而家要见到，变到旺角麻花神馆出边又要排队，又要检测，咁成日见都检唔晒嘅。咁啲市民又几担心嘅。而家要见到香港政府又话用污水确认检样本啦。咁啊，見到嗰個灣仔嗰邊咧，嗰個污水嘅檢測出嚟，似乎政府總部啊、禮賓府啊、律政司啊，似乎檢查總部都如果咁樣講都會中嘅喎。咁而家就話即係成個疫情攻咗去政府高官嗰度，咁啊點樣睇咧？啊，攻咗你嗰度，哇！你哋中曬啦，唔使翻工啦，即係成個香港政府啲人喺屋企翻工算啦，係咪咁咧？嗱，佢嘅情況唔係咁嘅。嗱，我成件事覺得咧。好似感觉呢林郑月娥好似做咗个剧本咁。嗱成件事就讲一讲啦，由洪慧文嗰个生日会啦，即係由鸿门宴开始啦。亦都见到一样嘢就係、是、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呢个重点。个重点其中一个重点呢，重点中个重点呢，就係原来平民同权贵呢个处理系唔同嘅。嗱洪慧文嘅世鸿门宴呢，如果我哋睇返香港近日一啲新聞呢，原來警方呢不斷去拉一啲呢，譬如一啲係喺觀塘啊或者喺屯門啊一啲 party room 嗰啲後生仔，佢哋呢可能二十幾人呢喺個大 party room 度聚集開生日會或者聚餐，咁警察就破門入去，咁全部人呢就拉晒塌晒咗差館，另外呢每人呢罰限罪令嘅最高罰款，咁一晚呢廿零人咧罰佢26萬，即係話咧每個人罰10,000蚊。除咗處所跟住被罰之外咧，人咧各逐個罰。但係睇翻鴻門宴咧，就令人覺得非常詫異啊！鴻門宴咧明明係冇戴口罩，明明係滿場飛，明明唔係食緊嘢，竟然到而家都唔罰。嗱，依個可以見到咧，權貴同埋咧平民咧個處理係唔同嘅。咁跟住咧去到染污水，嗱染污水咧就係林鄭咧好得戚，我記得咧就喺過年之前，咁本來盛傳咧個禮拜四。咁咧就係佢咧就將會咧就公布咧就剁咗啊就徐英偉啦。咁當時咧南華早報講出嚟噶嘛。咁林鄭真係喺咧就5:30開記者招待會，不過咧佢就冇講到就徐英偉件事。不過咧佢係嗰日好得戚，嗰日咧就非常之意氣風發咁話咧，佢唔相信啦，或者佢甚至自己覺得香港疫情咧個抗疫工作做得好好。尤其是講其中一點咧，就係香港而家用污水去檢測，去污水。去追踪用检测污水睇下有冇确诊咧，睇下污水有冇确诊或者污水有冇阳性咧，就去追踪翻个病毒。咁呢一个咧系独步全球，佢话全世界得佢做咧，梗系得你做啦。第一个咧，而家 PCR test 咧，原来咧有好多情况之下咧，佢系将感冒嘅病毒同埋咧就系、是、或者有啲甚至有其他病毒啦，同埋咧新冠病毒咧分唔开嘅。咁即系话咧个水里边如果感冒嘅病毒咧。有某一個款式，某一個形態感冒病毒咧，佢原來一樣會陽性。
咁如果你喺污水度去攞样板咧，好容易咧就会阳性啦。咁咧，全世界都知道咁样系唔准嘅。咁所以全世界冇人做，系得咧林郑娥觉得自己好叻咁样做。好啦，做完之后咧，理论上之前做法咧就系每一座、每一座、每一座楼做。嗱，每一座楼咧啲污水落到去咧，就喺座出边咧或者座地下咧都有沙井，揭开个沙井攞啲污水样板出嚟咧，就知道嗰座嘅居民咧有冇机会咧系感染。嗱，佢跟住咧话，如果佢要阳性咧，佢唔系话指咧依座要封咗佢，唔系咁嘅意思。佢就系话咧，依一座嘅人咧要去做强制检测。嗱，香港喺检测方面咧有四部曲嘅，有四个层次嘅。嗱，第一个层次咧就系咧就系叫做咧就系封闭式，就系咧就系叫做围封式嘅强检。嗰啲咧就系咧嗰栋大厦有咗确诊，有咗一单确诊或以上，跟住咧佢就会搵人嚟围封，跟住咧全部人咧当晚就地咧喺凌晨七点之前咧就做完检测，呢个围封式强检。嗱，第二个层次咧就系而家用验污水包括在内啦。又或者咧，如果嗰个大厦里边咧有紧密接触者，确诊嘅紧密接触者去过，咁佢咧就会点咗个地方咧，系经过呢个强制检测公告，咁即系咧599J 啦，咁就要求咧呢啲人咧就去做强制检测。嗱，如果叫咗做强制检测，你唔去咧就要罚款嘅。咁咧，如果会验到污水咧，而家政府一般咧，都系会用第二个，即系强制检测嘅。第三个咧就系话咧，就系俾一啲咧而家新招嚟嘅。咁就系话咧，如果你系有同人咧，同一啲咧确诊者有接触，咁咧又唔系咁严重嘅，又可能咧个情况又唔系咁可能会中嘅。咁佢就会俾一啲咧自愿检测套装俾你，咁啊等你自己翻屋企做一个20分钟内嘅快速检测。咁呢个第三层次新嘅吓，第四层次咧。佢就成日佢哋政府成日讲㗎喇，应检尽检。咁即係话你自愿性质，你自己自愿上调，我冇叫你，不过呢你如果嚟嘅话呢，我爆疫情嘅时候呢，我唔收你钱都同你检验。咁呢个第四个层次。第四个层次里面呢，第三个层次，即係话呢根据 599J 出咗呢个强制检测公告，嗰个表列里面呢，即係嗰个表里面，列表里面有你去过的地方同埋逗留个时间，你中嘅话，如果你唔去嘅话呢，结果咧你就要罚款噶啦，系犯罪。咁咧，再上一个就唔使讲啦，正常围封嘅，直头冇得走嘅，警察嚟围封晒成区嚟检查。嗱，问题嚟啦，当政府开始咧，慢慢咧个剧本，我觉得真系剧本嚟，慢慢扩大啦，由一栋楼咧变咗，你会发觉咧成个马湾封咗佢，即系话咧马湾上边成个珀丽湾，同埋有人住嘅一啲咧就系补偿翻俾当地本来村民嘅一啲咧就系。好似啲平房咁嘅房屋，成区划咗佢要做强制检测，我都开始怀疑啦。喂，政府点样攞样板嘅呢？如果佢好准确咁攞样板，唔会劳师动众嘅，每一座个污水个污水井攞样板，理论上每一座个样本已经好清晰噶啦，亦都冇理由成区座座个样本都阳性噶。咁佢一定系话翻转头，佢净系去到呢个总渠嗰度。咁即係话成个珀丽湾加马湾呢个总渠嗰度攞一次样板，一攞到呢就成区封晒佢，会唔会咁呢？跟住出现呢马湾嘅人呢全部强制检测。跟住呢去到呢政府开始尴尬啦。政府嘅部门呢去到呢就係礼宾府附近，即係去到呢就係中半山嗰度攞样板。结果呢就成个中半山呢就划咗做呢就污水区，就係确诊嘅，即係有阳性嘅。理论上呢政府嘅做法应该呢就要全部呢啲人，全部达官贵人嚟㗎。里面包括警察总部，包括咗汇丰银行包唔到啊，包括长江中心，包括咗呢就礼宾府，即係话林郑娥住嘅地方啦，包括英国大使馆，包括美国大使馆，甚至乎呢连外交部呢驻港特派专员公署呢好似都跨咗喺范围里面。去到山顶呢係包括咗呢全部达官贵人住嘅地方，连董建华住嘅嘉丽园啦，又或者呢好多名人住嘅 Mayfair 啦，都系包括在内，地理根德各案全部包在内。如果系咁嘅话，我哋本来市民呢觉得喂睇下戏啦。究竟你哋系咪出去好似我哋咁呢？如果我哋接受咗个强制检测公告呢，原来就要天寒地冻呢都要球场度排两三个钟，或者最少都排个零钟呢去做一个强制检测。咁睇一睇你班达官贵人呢点样去安排啦。原来呢佢哋唔使。佢原来呢香港政府呢第一就揾咗呢就物业管理公司嗰个联会。咁呢就将一啲呢就自愿检测嘅套装俾晒佢哋去分发俾唔同嘅大厦。等佢哋自己攞到个检测呢自己喺屋企做。唔需要呢佢落街排队做。呢个第一个啦。第二个甚至礼宾府呢都 exam, 唔需要整人唔使做。
咁即係話咧，無論警總啦，無論咧律政中心啊，即係鄭若華嘅總部啦，無論咧就係警總啦、禮賓府啦、長江中心啦、Mayfair 啦、地利加德閣啦、英國大使館、美國大使館，全部唔使做。咁即係話咧，另外睇到一個非常之唔公平嘅地方，就係話咧，一樣係咁嘅標準，一樣用污水去判斷嗰度有冇咧確診，有冇陽性。喺平民嘅地方，甚至中產嘅地方，就全部人要落街去天寒地凍去排隊，嘥呢幾個鐘頭時間去排隊做檢測。但係如果達官貴人嘅地方咧，唔需要，亦都唔需要咧用599J， 即係話咧唔需要咧就係罰嘅，你唔去做咧都唔使罰嘅。佢就反而咧就應檢盡檢，自愿咁檢，去對第三、第四層次，就係俾一啲咧 test kit 俾你，俾啲自愿檢測套裝俾你，等你自己去檢測。你就算唔檢測咧，佢都唔理你。甚至檢測完之後陽性，你唔告，你唔話俾政府聽咧，佢都唔理，因為冇得理噶。你俾個 test kit 個居民嗰啲住户，佢攞去檢測咗陽性，佢唔出聲，佢唔俾翻個回收俾你，你都唔知噶。咁即係話咧，依個可以反而見到一個重點。第一個就係林鄭月娥依個政府咧，原來喺個抗疫工作上面咧，由頭到尾都係咁樣噶啦，唔係淨係班官員，唔係淨係咧去鴻門院班官員，其實全個政府全部達官貴人咧，原來咧逢係達官貴人咧都係唔同處理嘅。如果係普通公民，就係咧就全部咧都好慘。今日咧就周圍都排隊，你聽你講個麥花臣啦，我亦都識人咧就喺呢個係深水埗住嘅，咁佢深水埗要檢測，咁咧又要兩日檢一次啊，咁樣好好密嘅。咁跟住咧佢哋排得太長龍啦。排成三四个钟，佢哋话不如咁啦，我哋去远啲啦，去麦花臣啦，或者佢听我节目咧，我讲过咧就喺呢个系嗰个叫做玉器市场隔篱嗰度咧，就冇乜人，咁佢哋都去嗰度排，但系结果咧都要排个几钟，都几百至一千人喺度排队，打晒蛇饼喺度排个几两个钟咧，先做检测，咁即系话咧平民就要第一就要排队，用好长时间做检测，第二咧就平民如果唔检测嘅话咧。就要中 599J， 中咗咧就係強制檢測公告裏面咧，你唔跟公報做咧，就有權罰你10,000蚊。但如果達官貴人咧，就反而咧有人專門送上門，俾一個咧送上門，俾一個咧就係測試套裝俾你。你做與唔做，做完之後結果俾唔俾翻政府陽性，你自己還係陰性，全部冇人理。嗱，依個咩世界咧？即係話咧，鴻門宴嗰種不公平，嗰種咧平民同埋官員，或者而家甚至乎咧。平民同埋達官貴人嗰種不公平咧，更加咧喺污水檢測度咧表露無遺。咁其實而家維豐，你啱啱講嘅，佢如果以呢個污水樣本作為一個標準去衡量嘅話，咁就唔係單單是封一棟樓咁簡單啦喎，有可能真係好似大陸咁樣，即係封你成個區，封你半個區。即系同大陆个封区又有啲咩唔同啊？嗱，唔同在于咧，就大陆封区咧就可以唔俾人走嘅，咁就如果成个小区咧封咗佢，咁咧直接全部咧筛查晒，揾到晒冇事啦，佢先放翻个社区。香港咧就唔系嘅，系佢咧个社区冇封到，不过俾咗公告你，咁如果你唔去嘅话咧，俾人捉到咧就要罚你钱。咁咧依一个咧某程度上咧。是一个咧就要讲个诚信嘅，就是讲个公民嘅诚信嘅。咁亦都香港人比较咧就系守法啦。咁所以收到通知，尤其是安心出行咧，佢响通知嘅。咁收到通知，跟住睇翻检测公告，你跟住去咧就要变咗嘥时间啦。但系另一个睇法啦，有人咁样睇嘅，一个咧呢个就系一啲阴谋论嘅睇法啦。咁就政府咧故意，咁而家咧就话系污水有一个阳确诊或者一个阳性嘅报告，而且个污水嗰度咧就从以前嘅一座一座。變成而家咧一區一區，咁其實目的咧，佢就要強制檢測，全民嘅強制檢測。只不過咧，政府嘅檢測能力啦、人員安排啦都唔夠，咁所以而家暫時咧，佢係叫做有秩序咁一區一區咧去做檢測。咁咩叫有秩序一區一區嘅檢測咧？就係、是、譬如佢今次話馬灣嗰萬幾嘅居民咧就要做檢測，跟住咧佢又話沙田、大圍啊、黃大仙啊、屯門啊、深水埗啊咁一區一區圈出嚟，跟住個個咧就去翻嗰啲咧。就是检测中心去做检测。嗱，每一次咧，你无论愿唔愿意都好啦，因为你收强制检测通知嘛，因为污水，咁你一定要去做。跟住你俾你嘅身份证号码佢啦，要俾你嘅名啦、联络电话啦、地址佢。咁其实咧，啲检测中心咧最少有咗你4个资料。
跟住咧佢撩咗你嘅唾液样本、深喉唾液样本啦。嗰、那個、样本咧，有人成日怀疑咧，就呢个其实会唔会攞到啲 DNA 嘅咧？其实会嘅，因为你少少口水都鼻涕攞到 DNA 嘅啦嘛。咁即系话咧，佢攞你个名字，攞到你身份证号码，攞到啲地址，攞到你嘅电话号码，攞到埋你嘅 DNA， 即系咧生物样本咧最少五样嘢咧。如果全民咁样筛查一次，嗱，当政府而家咧系可能做紧一个气氛，就系、是、咧不断要你检测，不断要街排队，不断咧就话有重症。嗱，譬如有一个重症咧，之前有一个，今日又刚公布一个，咁仲有老人家咧就中咗 Delta， 咁佢冇打针嘅，咁你话入去嗰时冇乜事，咳两声嘅啫，三日之后咧就严重啦，要去 ICU。ICU 其实系咪真系好严重咧？我真系个问号嚟。ICU 唔等于咧。嗱，佢判斷嚴重同危殆根本係差兩件事。嚴重其實係未有生命危險嘅。嗱 ，touch wood 係未有生命危險，但政府就將呢啲咧恐懼咧係去輸信俾居民、輸信俾市民，令到咧每日咧300宗確診咧覺得好大嘅數字㗎。你哋要驚，你哋咧全部咧而家一區一區咁咧周圍爆，要去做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是、去檢測，而且咧每一次爆咧都話咧有四成至一半咧揾唔到源頭嘅，政府又唔去揾源頭，懶得去揾，跟住就揾唔到源頭。咁佢咁樣做呢，如果一區一區咁排隊咁樣去檢測呢，你諗諗下，香港700萬人，如果一日檢測呢，呢啲強制檢測有3萬人，咁其實大概呢20零日呢全港就會篩查咗一次，全港市民嘅個人嘅生物資料啦、個人嘅電話號碼、聯絡方法啦、身份證號碼、地址呢都會全部呢就係、是、交晒出嚟。咁呢個會唔會係嗰種陰謀論呢？我覺得有啲可能嘅。咁你亦都唔能夠排除啦。我諗政府喺呢方面都應該出嚟解釋下俾香港市民聽，點樣可以消除市民疑慮。咁而另一方面呢，成件事而家咁樣呢去咁樣發展落去呢，會唔會其實林鄭月娥你都係好開心㗎呢？嗱，而家佢係特首嚟㗎嘛。如果繼續呢不斷有一個氣氛，第五波爆發啦，越爆越大啦，日日300宗啦，連續3日呢都超過300宗，今日342宗，曾經300羅幾宗、350宗、342宗，日都過300。咁咧，雖然就未繼續上 touch wood， 未繼續上，咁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咧會唔會令到香港市民覺得驚咧？跟住會咁樣嘅氣氛之下，嗱，而家已二月嘅七號噶啦，今日二月六號，聽日二月七號噶啦，咁如果再咁發展落去咧，其實好快咁就會去到咧三月27號本身特首選舉噶，又或者好快咧就去到2月20號嗰個咧特首提名期，會唔會結果去影響到特首選舉而令到林鄭月娥？好似上屆立法會咁可以延任呢一年兩年呢，咁林鄭月娥可能個心呢其實好喜悦㗎喎。咁所以最近見到呢林鄭月娥特別咗㗎。有冇事都好呢，佢無論有咩有冇重要公佈都好，佢呢都會無端白事呢五點半開個記者會，等出嚟呢同市民見一見面，佢甚至唔肯戴口罩。咁呢個會唔會佢一啲呢就係、是、政治鋪排呢，咁大家可能都要諗一諗。嗯，即係以潘生咁樣嘅講法啦，即係有呢個可能性，全民嘅檢測，後屘就變咗一個全民嘅帶監控啊！其實呢個信息都唔係話冇嘅，之前好似田北辰都有講咗啦，即係希望中央政府嗰邊整安心出行或者健康碼，就冇用一個實名嘅監察嘅功能，取消咗佢。咁你話要求取消啫，實際上係中央都想要噶嘛。其實亦都有啲議員就要求中央就係真係有實名去登記啦，所以呢、這個即係講一個陰謀論啦，陰謀論呢個字唔係我識講啊，真係唔好意思。嘅講法啦，陰謀論，即係如果真係到尾攞曬700多萬人嘅個人資料，咁林鄭月娥咪交咗一個好好嘅一個成績俾中央政府。咁如果佢假如係咁樣，佢真係當人做一個大手嘅話，即係下年。未来的五年香港人不用去抗争，不用有任何公民社会的意见的声音，那香港真的很太平了。整件事都简单讲了，现在香港在行的动态清零，如果动态清零的某个程度上，你要是努力去追踪源头，去在源头扑灭，尽快找到确诊人去医治，尽快医好他，等他不要惹病情出去社区。嗱，依個就係本身動態清零啊嘛，但係香港政府有啲嘢咧就越做越特別嘅喎。嗱，本來咧就係有啲你記得啦，就係要撲殺啦，即係話咧屠殺嗰啲倉鼠。咁咧依個大家咧好唔開心，好唔想見到。嗱，跟住佢又話無端端話貓又有，但係佢又唔敢再講啦。嗱，點解倉鼠當時咧要咁樣處理？
猫你可以放手噶啦。咁即系话咧，根本处事咧都冇一个标准嘅。仓鼠当时咧，我觉得错啊。好啦，跟住啦，而家咧开始咧，啊香港主演人数咧去到1417人噶啦。个主演人数咧已经去到香港咧拥有嘅一啲隔离病床或者咧啲负压病床嘅上限咁滞啦。咁开始而家咧放宽咯。咁原来 CP 值咧喺33以上咧。33呢其实呢个病毒量是低的。CP 值越高病毒量就越低。如果你 CP 值33以上呢，政府就话你唔使再住院啦，你虽然未好返唔紧要，你照返屋企呢就自己做家居隔离。变咗咪将个病毒带返落社区囉。跟住简单讲啦，政府其实而家做緊啲乜嘢呢，呢、这个可能就係因为公共医疗系统上面呢佢冇諗清楚。根本唔够病床，佢一早又唔諗。要起方舱医院佢又唔起，新加坡都要起啦。香港冇起，咁結果咧就係、是、香港唔係冇起，喺大嶼北大嶼山咧嘅呢個係亞洲博覽館咧裏邊咧，佢都有做方艙醫院，後邊咧佢有做嗰間感染中心，咁但係都唔夠啊！嗰度加埋都係得2000張病床啫，而家已經1417人咧係需要入院啦，或者需要住院啦。喺咁嘅數字上面睇咧，見到香港政府咧原來咧一直咧林鄭月娥咧又推銷。啊，好驚啊！而家疫情爆發啦，要咁要咁啊，揾員工喺度做戲啊，又話垂直傳播、打環傳播、空氣傳播、輻射傳播、擴散傳播，又依樣又嗰樣，令到香港人覺得咧，哇，好似個疫情咧打到嚟咁樣。但係同一時間，佢咧喺另一方面咧，包括放翻一啲咧 CP 值高嘅人，即係話病毒量低嘅人出社區，某程度上咧咪即係放翻病毒出去。咁一個 CP 值高嘅病人同一隻倉鼠。仲尚算確診嘅倉鼠，你個邊個病毒率高呢？個倉鼠嘅體積咁細，個人咁大，肯定嘅倉鼠呢個病毒量唔夠人高啦。就算個 CP 值得個人嘅 CP 值高都好啦，個病毒量就算唔係好多啊，都肯定多過個倉鼠啦。咁點解你又會俾啲人翻出嚟呢？咁即係話呢，成件事似乎呢就係紅門已經官員可能俾到啲 indication 我哋，佢哋點解唔驚呢？因為佢覺得根本就唔驚。根本疫情咧就唔系想象中咁恐怖，喺数据上咧一啲重症或者死亡个案实在少，甚至乎咧同人口嘅自然死亡率咧系个死亡率本身已经覆盖咗呢个疫情嘅风险，是个非死亡率噶啦。咁即系话咧个疫情本身带嚟嘅死亡数字都200多宗咧，根本就唔系咩数字。所以某程度上咧，政府其实而家系行紧佢一啲政治意图。咁田北辰讲过，咁就系话喂，可唔可以攞香港人嘅资料呢？如果一日佢唔肯放棄動態清零咧，佢一日就要攞你資料，因為如果唔係咧，根本追蹤唔到個人。嗱，結果咧就會令到咧，佢只要再捱多，而家已經行咗10多日噶啦，嗰、那個污水檢測，只要再行咗10多日咧，其實可能全香港市民都篩查咗一次噶啦。咁咧就同本身話強制檢測咧，根本就冇分別。而咧我哋自己個人資料啊、生物嘅資料咧，究竟有幾保險咧，或者有幾安全咧，真係冇人知道。好似阿潘生讲嘅，呢个就系一个棋盘，一个局啊，有啲似咯，即系嗱，呢个局咧好多方面嘅，一来就系要全民强制检测啦，嗱，之前咧聂德权做过一次噶嘛，啲人唔睬佢啦，嗱，今次咧就冇得唔睬啦，因为今次咧佢话验污水用599，即系你唔去就罚你10000，结果大家要去啦，一区一区去咧，大家唔觉咁咧，佢冇叫到全民检测噶，佢用污水嘅确诊，用污水嘅阳性咧。一區一區拱人去，本來一座一座樓，而家就成區成區，咁你冇得唔去。結果咧排廿零三十日咧，全港就去一次噶啦。好啦，另一方面咧，林鄭月娥如果將個疫情繼續咁玩多10多日，玩到去特首嘅提名期噶咯，仲選唔選咧？會唔會咁樣搞下咧？不如俾林鄭月娥延任啦。咁會唔會林鄭月娥又去即係除咗啦，達到強制檢測，達到攞曬香港人嘅資料嗰、那個？目标之外，或者如果依个系目标嘅啦，达到依个水平之外啦，仲有佢自己咧都连任到嘅，因为冇人同佢争嘛，冇人咧会选啊嘛，因为成个疫情当中会唔会咁咧？又或者嚟紧，其实仲有消息噶，24号咧嗰、那个咧就系、是、疫苗嘅通行证咧就会增加处所噶，而家咧可能话连剪头发啦，或者一啲咧就喺私人地方嘅一啲庙宇都要关闭，会唔会再多啲咧？会唔会不断咁多咧？嗱，越嚟越多。就会变咗咧，越嚟多人 work from home 啦，越嚟个社会咧，越嚟越嚟运作咧，越嚟越咧就系受到个疫情抗疫工作影响，又或者甚至乎咧，原讲话甚至搭地铁，甚至搭巴士都要咧就安心出行，甚至入超级市场买嘢，入商场都要，
嗱，結果搞一搞下咧，大家咧一定要安裝新出行啦，一定要打針啦，打針又係攞曬你個人資料嘅。如果打針嘅個人資料咧，又要輸入咗安心出行嗰度，嗱，結果咧都係始終係將啲個人資料攞曬出嚟。講到尾就係一個目的，攞你資料，要監控你。我嘅感覺係咁樣啊。嗱，攞資料理論上政府係有嘅，咁不過咧就係啲人嘅，就算人口普查都好啦，啲人嘅準確資料咧其實攞唔曬嘅。咁咧就係攞政府攞咗你嘅，如果人口普查攞到嘅資料咧，都攞唔到你手提電話。咁如果你今次咧攞埋你手提電話嘅話咧，其實唔單止咧你嘅生物資料，唔單止你姓名，唔單止你嘅電話號碼唔住址，唔單止你嘅唾液啊，唔單止你嘅 DNA。仲有一樣重要啊！佢攞咗你嘅手提電話咧，其實咧佢係完全孭咗啊，即係完全攞曬你嘅大數據。你平時點生活模式啊？去邊度啊？個生活模態點㗎？幾點瞓啊？幾點起身啊？中意上咩網啊？係全部知道曬嘅。咁咧，依一個咧，嗱，雖然依個唔係依個公開秘密嚟㗎 ，Google 啊，或者 Facebook 啊、YouTube 都係攞緊你個人資料㗎啦。你開佢 Apps 嘅時候咧，其實佢孭曬電話裏邊嘅資料㗎。咁但係咧，如果依一招係去咗個政府度咧，咁呢个可能人咧有另一个谂法咯。嗯，其实香港人又而家到呢个时候又仲有冇一个反抗嘅余地咧？呢个时候即系俾我反抗唔到，即系完全反抗唔到。佢今次都好聪明噶，佢化整为零噶。因为咧，佢如果讲强制检测，可能咧好多人会出嚟咧，佢都有抗拒情绪。佢政府亦都未必有咁嘅能力。但系而家今次佢用污水呢个藉口，一开始嘅时候咧，试嘅时候咧。一动一动，而家区一区，成个区块，成个公屋村或者两个公屋村一齐检验，咁呢啲人都冇得反抗噶，你都要去检验噶啦。咁迟啲下埋疫苗护照咧，或者疫苗通行证咧，更加要你打针，你先入到某啲处所。咁你打针嘅时候一定要对身份证，所以所有嘢咧基本上咧都已经系扬晒。嗯，即系一个咧，佢咁样嘅大范围以污水做一个检测嘅标准咧，咁就会范围就比较大，而且连到佢攞个人资料就比较快咯。同埋佢点咁讲，一重要一重就筛选你，筛选啲香港人，即系唔俾资料嘅香港人，就筛选到你，你一定要攞到你嘅资料为止。个感觉就系咁样咯。我自己个人感觉系咁咯。咁当然啦，可能香港人而家咧都已经化啦，几要攞就攞啦，即系都已经系唔好话反抗啊。即系直头咧，同你讨论嘅空间都冇咯。嗯，系咯，我度呢个可能我哋系咪就讲到呢度为止呢个信息？哦，系喂，呢个信息讲到呢度为止啦，系。嗯，我见到有啲朋友留言就想问一问你嗰、那个都系银行啊。嗯。银行又话暂时停营业，佢哋系咪有少少想问下你咁样系咪都有少少担心，惊入边啲钱之后攞唔到？嗱，我唔驚。就算銀行停業咧，我諗而家如果要去銀行處理業務嘅咧，通常係公司嚟嘅，通常要支票入票啊，或者入翻啲錢俾人啊之類啦。一般個人咧，譬如我自己個人咁咧，都係全部用手機嘅網上理財，或者台頭嘅電腦嘅網上理財，好少要去銀行嗰度噶啦。咁咧就算我公司咧都好少去銀行。咁咧就銀行就算係部分關門，都唔係全部關門噶，係部分關門咧，我相信都唔會影響到個存款嘅。即个存款保障咧，我相信仲喺度。咁暂时咧，我谂呢一方面咧都唔需要担忧。咁反而就系个利便性啦，因为老人家咧系需要中意咧攞住本簿仔，实埋去银行打簿，喺攞去银行攞钱。佢哋呢一种个模式咧，可能就要改变啦。咁咧点样改变咧？可能就要身份证提款卡啦，或者叫仔女帮佢处理某份啲金钱先咯。咁如果我谂一般，如果唔系老人家嘅话咧，大部分人咧其实喺手机银行啊。或者一啲電子支付到咧，已經係處理曬入場業務，個銀行本身嘅資金咧，亦都調動得好容易。嗯，仲有一個呢、這個係一個朋友留言，你望唔望到個畫面？可以，我而家望到嘅。唔該曬。係邊個咧？佢話：你望唔望到？朋友留言啊，我望都望到留言噶啦，係邊？係你想係講邊個留言啊？哦，你話係 A A 嗰個啊？嗯。OK， 阿潘生，咁咧就是、晚上好啊，你好，咁咧就系、是、阿林郑咧就系、
推污水檢測啦，咁咧就係駐港嘅特派公專員公署啦、嘉慧園啦、禮賓府啦，咁咧就中環好大地方啦，好多咧都係有錢佬地方啦，俾他封區冇封到，嗱結果咧佢決定係唔封區，亦都唔需要出強制檢測公告，唔需要出599J， 唔需要 J 佢哋，咁反而咧佢就揾咗物業管理公司嗰個組織，咁咧就係將一啲咧就自愿同埋咧自己檢測嘅套裝咧係送曬俾佢哋。等佢哋自己去自愿做，咁咧林郑娥自己本身咧都话我唔需要，特首府都唔需要做一个围封或者强制检测公告，佢话咧我自愿做，我自愿都做咗啦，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咧就再咧就系去出呢个公告。嗱，呢个分呢个唔公平的地方已经讲过噶，平民嘅咧就要收599J， 唔去咧其实要罚钱噶，系要罚款噶，系咧就10,000蚊噶。但系如果系达官贵人咧，不單止唔使去，唔需要咧就受到法律嘅一個嘅掣肘，仲有人咧送埋嗰個 test kit 俾你喺屋企自己做，做完之後結果咧，無論係陰性、陽性，有冇做冇做，都唔需要話翻俾政府知。嗱，依個反而先係問題。係啦，但係香港市民自己唔可以做噶嘛？林鄭月娥就話佢成日做，成日做，哇！拎住嗰個檢測快，即係好快檢測嗰、那個嗰張紙啊！應該咁講嘅，好快檢測嗰個咧。都有好多嘅局限性噶。第一個咧，個檢測包本身個 quality 有冇問題咧？呢個冇人知噶。佢攞個透明膠袋載住咧，本身有冇污染到啦，有冇受潮到咧，都唔知道啦。就算我自己啊，我測血糖啊，啲血糖紙啊，如果冇閂蓋啊，受潮咗啊，原來咧佢個嗰個電阻問題啦，可能佢都會將我血糖值高咗嘅。咁好啦，而另一方面啊，另一方面睇。而家就算嗰個 test kit 本身係非常準確，係出廠原廠咁嚟，係完全冇 quality 問題，完全冇質量問題咧，原來個可信度都係得80%嘅啫。咁即係話咧，打個8折嘅啫。咁即係話咧，根本係唔準確嘅。嗯，即係最後想問一問阿袁國勇教授，呢排有冇出嚟幫政府通紅抹茶？可能放緊假啦，而家可能佢放緊大假，唔見咗佢啦。唔见咗佢啦，佢嘅作用咧可能完结咗啦。嗱，袁刚咧同埋某啲专家出嚟咧，系某个程度上咧都系想推动咧啲市民恐惧去打针。佢哋来来去去咧，无论佢做乜嘢咧，佢最终都系话你要打针。咁咧而家似乎咧袁刚就匿埋咗啦，咁又出翻另一个几吓人憎嘅专家，就是、孔凡毅出嚟啦。咁孔凡毅咧而家成日走出嚟讲嘢，咁但孔凡毅咧个水平咧真系低咗啲嘅，咁讲嘢成日冇句尽。咁咧，孔凡毅咧就反而袁刚匿埋咗，孔凡毅咧成日出嚟。嗯，咁我哋呢一段嘅采访，潘生又仲有冇啲咩补充啊？冇乜补充啦。俾香港朋友打个气都好啊，大家。好啊，香港人加油啦！啊，要喎、啊，系喎、啊，你讲得啱喎。嗱，今日年初六嘅，听日就人日年初七啦。人日咧，我祝香港咧万象更新，咁咧就人人咧生日啦。咁亦都好多人人日咧就系开工嘅，咁咧我公司就初八啦。咁如果初七开工嘅咧，祝你咧就系开工咧就万事如意，咁咧就开工大吉。咁亦都祝大家咧人日嚟紧人日咧就人人咧都生日之余咧万象更新。咁亦咧香港人咧记住要加油打气，咁咧就千祈唔好喺一个咁差嘅环境之下咧就系、是、丧失自己一个咧就系即系嘅 dignity 啊，即系个嘅尊严。我哋继续开心心咁咧就活落去。嗯，系啦，香港人亦都千祈唔好俾佢吓亲啦。好似啱啱有啲朋友话靠吓，你唔好俾佢吓到先。好似举一个简单例子，好似而家佢讲嗰个疫情嘅中招嘅，又话几百宗，但佢有时佢就模糊咗嗰个概念，究竟系中咗乜嘢嘅病毒咧？佢都唔系话讲得咁清楚。而家讲嘅 Delta 可能都系好少啫 ，Delta 都可能得廿零宗、十零廿宗嘅啫。咁咧喺1500宗里边咧。其实大部分都 Omicron 嚟嘅，大部分都冇症状感染嘅。不过有一个数据可以话俾大家听嘅，新加坡咧系连续两日超过1万噶啦。2月4号咧佢13000宗，2月5号咧就10000宗，2月6号咧就听日先公布啦。咁而佢连续两日咧都超过1万宗啦。新加坡疫情咧喺政府或者部分报章咧讲到好严重、好夸张噶，见到1万嘅数字咧，大家喺个数字上会觉得好惊。但系新加坡咧而家住院人数咧系应该系有1280人左右，即是话呢佢断万宗嘅确诊呢，佢而家累积喺新加坡医院里面需要医治嘅呢只係得1200多宗。当中需要民养器嘅80多宗，喺深切治疗部嘅23宗。咁呢个新加坡数据。喺香港数据呢就非常之
唔齊全啦，同新加坡嘅數據咧差好遠。嗱，香港淨係知咧係轉人數咧係1417宗，咁就究竟有幾多個 ICU， 幾多個你要聞氧氣咧？咁呢個就冇數據公布。咁嗱，但係可以咁睇，而家香港第五波嘅傳累只有1500宗啲宗啦。咁當中大部分都 Omicron， 大部分其實都冇病毒，即係冇呢個咧，就係咧就係感染冇一個嚴重感染嘅。咁可能大家咧呢一方面咧。都，但當然啦，梗係唔希望中啦。咁咧就注意個人衞生啦。咁但係咧，如果我自己個人覺得啊，我就即係坦白講，我真係掰熱病毒共存。咁雖然我都打針，咁但係咧我係掰病毒共存，與病毒共存嘅。因為新加坡咧而家雖然爆得好緊要，但係新加坡你個數字爆，但係個社會運作咧係完全冇影響嘅，係翻去疫情之前嘅開放式社會㗎啦。咁呢個反而就係我哋追求嘅其中一個主要目標。嗯，即系而家好似全世界其他嘅，似乎最少都有六个国家已经与病毒共存噶啦。但我见到香唔止六个，我谂绝大部分唔止六个，系绝大。而家就算日本、南韩咧，都系与病毒共存紧噶。而家都有佢爆噶，只不过咧系压制住数字，等自己嘅公营医疗系统咧系整一顺。我有啲怀疑香港其实都系慢慢行紧啦。你好简单啫。如果你唔係行緊與病毒共存，你點解將一啲未完全醫好嘅病人，佢病毒量稍微低嘅，你擺翻屋企咧，佢會感染其他人嘅、哦？咁呢個會唔會其實都係變相與病毒共存呢？呢、這個都要林鄭出嚟解釋清楚啦。但因為政府做嘅嘢係唔透明嘅，佢就喺靠嚇住香港人，但係佢想做乜佢又唔話俾人知。另外亦都可能見到一個訊息啦，就係、是、有建制派嘅議員就聯署要求全民強檢啊。同埋與大陸成立一個共同嘅抗疫委員會，即係而家都一樣係同大陸嗰邊靠攏，所以同主流嘅或者係其他西方國家嘅抗疫嘅嗰個策略啊，即係完全好似背道而馳咁。而家歐洲咧基本上開放曬㗎啦，連德國都開放埋啦。咁而咧就算南韓、日本咧都講到未行於病毒共存㗎啦，只不過條部分咧就係佢哋決定嘅時候咧，新加坡就喺夏季決定啦，佢哋喺冬季喺秋季決定。咁變咗咧，冬季咧喺凍嘅時候咧，個病毒惡啲嘅，所以佢哋而家咧就有啲勒住。其實佢哋都知道咧，一定要咁行。如果唔係咧，個經濟翻唔到轉頭，個社會翻唔到轉頭。而家好似咁啦，你而家面對咧做鋪嘅人啦，租咗鋪嘅人咧，全部都我最近同人傾咧，開個鋪啲人全部都好心危啊，因為佢預咗咧間鋪執硬蝕硬錢噶啦，未來幾個月咧都唔知搞幾耐。咁即係成件事咧，就係、是、最好盡快解決件事，即係話咧。如果是與病毒共存，是這個是一個策略，是全世界行之後都 OK 的，那為什麼香港怎麼不行呢？嗯，真是民不聊生嘛。最後跟大家講多一個訊息，就是 早前的訊息就有500多宗中了 Omicron 的、香港人，但其實只有一宗入醫院，其實那個都出了來，就是平安了。其實所以說 Omicron 這個病毒其實、都不是說那麼害怕的，這個好像說 你咳嚇啫，感冒的啫，所以唔好俾香港政府靠下下襯啦！你係我講嘅，唔好意思，我講嘅。嗯 ，OK， 好。係啦，咁我哋今日係咪到此為止啊，潘生？差唔多啦，好啦，恭祝大家咧就係萬事如意啊！係啊，咁多謝你啦，我哋下個禮拜就再見啦，多謝啊潘生，多謝我哋嘅觀眾朋友，再見，晚安。和我们一起守护香港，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实资讯的权利。